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力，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2026年4月29號，星期三，我哋一齊嚟市場分析，回顧下大市嘅走勢。首先去個免責聲明先。OK，美金可以睇到啦。突破完收翻落嚟，咁就有講過，睇下呢啲位置會唔會有個調整延續落。咁依家就出咗啲針，咁就初步一腳睇呢啲位會唔會頂住落去，二腳係啦，睇呢啲有冇一個轉勢嘅信號，或者可以跟進，但係佢未到我希望佢到嘅阻力位置啦，係啦，所以大家可以睇下佢會唔會到上少少呢啲阻力位置先，係啦，咁就爭少少，跟住 S&P 咁佢我哋睇翻日線圖，佢收咗落嚟啦，低過前一日嘅 day low 啦，咁佢做咗個 retest 嘅，因為呢個橫行區間落咗嚟，首先佢個突破咗啦，第二日佢收翻落嚟，跟住做一個 retest，小心今日就延續向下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尾盤夜期嘅走勢，期貨嘅走勢佢就頂住咗，咁就冇乜嘢睇到啦。跟住就係咯，大家就小心佢回調向下，係啦，除非佢抽翻上呢個資產線之上啦，可能先諗呢啲向上操作順勢。係啦，如果唔係佢頂住條阻力位咧，咁有機會延續向下調整。納指都一樣，都係如果佢落嚟收翻頂住呢度，咁啊延續落呢一關之前畫咗喺度噶啦。咁琴日佢都有啦，頂住咗，係即係呢一關大家都係睇住佢，希望佢守到嘅。咁而家就阻力同支撐位好明顯嘅啦。咁睇下佢係向下發展定向上發展咁樣去順勢操作咯。跟住恆指今日就一棍上咗去啦，咁樣我都可以睇到佢破條趨勢線嘅，係啦，佢破條趨勢線，下降趨勢線我畫咗啦，佢破條趨勢線，咁我本身希望佢落下面嗰關揾翻個支撐位，咁佢冇，佢今日冇，佢係做咗一個假突破，兩腳或者雙底嘅叫做，跟住就 gap up 上去高開完，仲有一個細節位就係做一個盤整，係啦，夾咗上去，咁就短線上我都係睇佢向上㗎，呢一個轉勢都幾明顯好強。gap up 上去破趨勢線啦，打破形態啦，下降個節奏已經反轉咗啦，咁有個小調整係啦，即係呢度啲人可能有沽壓，呢度有阻力咁有沽壓，咁大家沽極都沽唔到落去嘅時候，我一路沽一路吸，咁最後就係買方力量比較強啦，咁就推咗上去，咁做一個 retest 再延續，咁可以望一望期貨嘅走勢啦，期貨嘅走勢。期貨嘅走勢有啲唔同嘅，係啦，期貨嘅走勢有啲唔同啦。呢度做個雙底，咁佢就一棍上翻嚟，破咗前頂，跟住係啦，今日收市前破咗前頂啦，收翻落嚟。咁如果睇期貨咧，咁就有啲出奇啦。喂，出奇位喺邊度咧？佢有機會呢一個係假突破，係啦，有機會呢個假突破。咁呢個係恆生指數冇嘅，係啦，恆生指數冇收翻落嚟。佢企喺上方，係啦。咁嗱，大家都係3點幾4點啦，3點幾去收翻落嚟。咁恒生指數3點幾咧，係啦，3點幾上面，咁即係佢企喺上方嘅。咁就要睇埋聽日啦。如果佢呢度落翻嚟做呢 retest 咧，延續落有機會向下發展嘅，係繼續落翻嚟呢一關嘅。咁就要小心佢呢一關假突破先，因為佢個阻力仲喺度。係啦，佢阻力仲未完全清晒，我只可以咁樣解答大家。因為期貨市場都有供需喺度啦，跟住大家就小心，係啦，小心啲啊！恒生指數如果恒指嚟講就短線睇上多，
係啦，佢企穩呢條線啦，大家邊條線？大家26,082呢條線啦，企穩喺上方就向上睇。如果佢收翻落嚟，小心假突破嘅，係或者回深少少，會唔會做隻兩腳再上？係啦，咁你到時候呢啲位再觀察，跟住上證睇埋上證都係一個震盪啦。咁就咁樣睇啦。依家嗰個走勢出咗嚟，一個橫行震盪區間喺前頂嘅位置，係啦，前面呢啲支針嘅位置做個震盪啦，小心呢條沽壓或者繼續震盪落翻嚟，係啦，或者繼續行震盪，咁就冇方向，係我只可以答你暫時未有方向，但係主要偏向睇上，除非破咗呢條資產位先去睇落，咁就都幾清晰啊，我覺得幾清晰，係啦，俾條趨勢線佢，咁仲有啲空間嘅，係啦，佢仲可以繼續震多陣嘅。跟住黃金有講過啦，佢壓住落啦，呢啲形態啦，收窄三角形啦，壓住落，最後向下突破，跟住做一個小回調，係啦，咁就俾翻幾關佢睇，咁就下方啲支撐位啦。咁佢回測呢度做個小回測，回測翻前腳，咁佢冇抽翻上嚟嘅，證明呢一關大家都係睇緊呢一度，繼續弱勢向下，佢仲未有強嘅動能，係未有強嘅動能出現就順勢向下做，係啦，咁就一關一關睇住先，跟住就黃金就向下睇啦，係啦，黃金向下睇，大家可以俾多條趨勢線佢通道，延續向下行緊呢個咁嘅趨勢。跟住油就繼續強勢地壓翻住條趨勢線上啦，係啦，強勢壓翻條趨勢線上，就唔好睇淡住，係啦，就算冇呢個條海點樣都好，暫時睇上住，係啦。咁我都有講過啦，呢啲回測上，呢度俾咗條線佢，咁就嘗試過收一收，收翻落嚟頂住，跟住做個延續爆邊突破向上。咁回翻落嚟可以繼續延續向上做嘅，我覺得係啊，佢個勢頭好強，仲未出現啲強勁下跌嘅力量，係啦，仲未有。咁大家都係一路推啦，金玩完，大家可能轉場去油啦，金跌有升，有機會就係啦，因為金都升咗好多啦。跟住比特幣就繼續睇啦，我哋有講過呢一個重要關卡7,300，跟住咧上方佢一頂高於一頂啦，一頂高於一頂落翻嚟，佢未破呢度嘅，咁有機會呢度做個調整，就延續上去，係啦，呢度有一個假突破啦，呢有一個突破，唔知真定假，但我有講過嘅，守翻住前頂呢個位置啦，咁佢守到呢一關，咁向翻上，咁就有機會形成一個假突破。係啦，咁頭先講啦，落翻嚟呢一關有機會回調向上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啲向上延續嘅操作，係啦，咁普遍都係向上睇嘅，除非破呢一度73000。以太幣同比特幣一樣啦，做個條盤整啦，係啦，盤整呢個盤整，以太幣呢一個盤整係啦，咁佢個勢頭比比特幣弱，佢盤整得比比特幣更加耐，係啦。條趨勢線，我覺得調整下咯，調整下條趨勢線，咁就當佢破咗，係啦，high 上翻嚟，high 上翻嚟，咁就趨勢線只係輔助嘅啫，咁真正嘅阻力係呢一關，真正嘅支撐係呢一關，阻力係呢一條趨勢線壓住，即係類似係一個收斂收位，有機會延續向上爆呢啲，係啦。咁就清晰明顯嘅兩關啫，咁就一係條趨勢線壓住，一係就呢條支撐線係啦。咁睇佢行邊邊啦，向上突破咪向上做咯，係。如果佢向下突破，跟住咪向下睇咯。咁如果你係短線少少睇冇啲細節位，可能可以睇到短線少少，其實都冇乜特別，但係認真睇咧。就下跌嘅力量真係好強，下跌嘅力量係強於上升力量。嗱，第一次啦，跟住一夜就收復咗上升嘅力量段咯，再
再有買家推上去，下跌都係每一次都係越嚟越壓住落嘅，係啦，越嚟越低嘅個高點，咁有機會向下洗一洗先，有機會向下洗一洗先上。比特幣就洗咗啦，呢隻腳洗咗啦，咁就我覺得未必會打到呢一關。咁但係以太幣，我覺得個勢頭比較弱少少，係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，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係有咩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好，再見。